係咪冇咗網約車，出租車就咩問題都冇啊？關翻個門，今日講下啲家事。唔知大家係咪選擇性失憶？網約車一出嚟嘅時候呢，冚世界都嚟分一杯羹㗎喎。好啦，到咗大家成為資本嘅韭菜之後呢，反而變咗的士同網約車之間互相屌嚟屌去。當然啦，亦都有好多人佢會去屌平台、屌資本。但講真，資本係做生意嘅，佢賺呢個錢，呢個衰人佢肯定係做硬㗎。因為我覺得呢個係佢資本同埋政府之間嘅君子協定嚟嘅。如果冇咗網約車嘅話，電商嘅衝擊、疫情嘅打擊、經濟環境始終都係會變差，失業嘅人肯定都會越嚟越多。咁個個都去跑的士，咁試問的士個價咁貴，邊度有咁多消費者佢坐得起呢？唔係一線城市，仲有二三四線城市呢。咁的士司機嘅收入要保障嘛？咁政府就要出嚟降價，咁一降價就要俾人屌，咁政府又點會做埋晒啲傻閪事呢？所以一定要揾一個人出嚟孭鑊噶嘛。都係嗰句啦，大家都係出嚟揾食噶咋，只不過係每個師傅佢選擇嘅標準唔一樣。你有耐性嘅，你對單價敏感嘅，咁你咪去跑的士咯。你跟住嗰位紅色的士濤哥去揾食都得噶。咁你冇乜耐性嘅，咁你咪跑網約車咯。呢一個網約車小猴哥嘅作品，我跑咗3年網約車，我一直睇緊佢。佢講嘅嗰啲跑車嘅信息同埋啲技巧，我覺得係非常之有用噶。呢啲係真係發出嚟俾大家擺瓢嘅。哦，喺呢度亦都要同兩位大哥講聲唔好意思啊，因為不小心蹭了你們的熱度。但講翻轉頭啊，按照呢一個節奏，無人駕駛網約車嘅普及真係會好快就嚟啦。喂，咁人哋係冇司機俾你講嘅喎，咁到時係咪要將呢個矛頭指向翻呢個資本啊？或者係到時啲乘客吐槽打到啲無人駕駛網約車佢嘅車路環境好差嘅時候，我哋又笑人哋自己攞嚟衰呢？負能量太多啦，我覺得。